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UMD 頻道。今日呢個個案，我哋唔係講防騙技巧，而係探討點解有人會喺網上被騙，背後會唔會係一種潛意識嘅呼喚？想問大家一個更深嘅問題，點解有人跌入網購騙局？係唔夠聰明，定係潛意識裏面，你根本需要吸取教訓，先至學識某啲嘢？鍾小姐最近喺網上購物，遇到騙局。佢買咗一批聲稱係限量奢侈品嘅貨，結果錢過咗數，貨就永遠收唔到。一 check 之下，先發現成個網站都係假嘅，就係咁，佢損失咗一大筆錢。表面上係一個好普通嘅網購騙案，但當我去解讀鍾小姐嘅潛意識，竟然同購物冇直接關係，而係指向兩個更深層嘅心理模式。第一，冇珍惜伴侶嘅付出。原來佢嘅男朋友一直好願意為佢付出，但佢潛意識入面將呢種付出視為理所當然。第二，任意揮霍，呢度揮霍嘅意思唔單止指金錢，同埋唔珍惜人哋對佢好。換句話講，今次網購被呃，其實係潛意識用一種好痛嘅方式，提醒佢係時候學識珍惜，要佢感受下佢男朋友嘅錢係好辛苦賺翻嚟。損失咗咁多錢之後，鍾小姐真係醒咗。佢開始感受到伴侶嘅付出，從來唔係必然。雖然學費好貴，但呢個教訓好深刻。佢學識要珍惜買翻嚟嘅嘢，同埋真係有需要先會買翻屋企。如果你都發現自己成日使錢使到失控，或者總係覺得身邊人嘅付出係應份，不妨諗深一層，係咪個世界正在用某種方式提醒你要學識珍惜？其實錢同愛一樣，流走咗先懂得珍惜，就太遲。記得訂閱，我哋一齊從潛意識學識活得更有意識。